今日我哋就食由嘉頓嚟嘅幸運曲奇 Fortune Cookies 啦。嗱係咁嘅個盒，係啦咁樣 Fortune Cookies 咁好似考試可以要拎到滿分，咁可以進步成績好。咁我就即刻拆佢先啦。好，咁呢個包係咁啦，係咁啦。咁我直接打開啦。嗱，個 Fortune Cookies 係咁嘅，好似兩個鴨仔嘅口，係咯，好似咁嘅。貝殼都係幾似嘅，係啦，不如再睇下先。好啦，而家就試下嗌佢食先，同埋睇下裏邊有咩。係好味嘅，即係好似平時嘅曲奇咁，不過加埋裏面就有一個幸運嘅紙張。好，咁我直接就打開裏面有咩啦？個紙張有咩寫住？你睇下咩先？我呢度寫住老師愛我題2張貼真題目，我就喺全班最叻，即係 score the highest mark 最高分啊！即係拎到。再俾你睇多次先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又拆咗呢個我嘉頓嘅幸運曲奇咧，即係 Fortune Cookies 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食咗呢個Fortune Cookies， 即係幸運曲奇啦。裏邊就有依張紙嘅，可以祝我可以進步成績理想啦。啱啱講咗啦。好，咁今集完啦，下一集就會插下屁屁偵探嘅玩具，咁就拜拜啦。